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拍翻呢段片咧，去簡單介紹下我而家用嚟練習嘅呢支氣槍啦。因為都有啲朋友咧私下 message 我咧，佢想了解下我呢幾年用嚟練習嗰支氣槍係一啲乜嘢 set up 咧，或者係一啲咩配置咁，所以我就趁今日得閒就拍段片去講解下啦。嗱，咁我講咗個外觀先啦。外觀咧，因為我想整體啲槍比較象真啲啦，同埋個重量比較象真啲咧。咁最主要呢一個槍身呢一個 frame 咧，同埋呢一個 barrel 咧都係鋼嘅，係啦。咁呢個菠蘿包係磁石嚟嘅啫。呢個槍管係外槍管係鋼啦，frame 係鋼啦。咁呢一啲當然啦，我哋練槍練到氣槍，因為希望佢所有嘢襟用啲啦，輕碼啦、safety 呢一啲都係會係鋼嘅。咁基本上你換咗你可以用好耐嘅。咁呢個滑架咧就係鋁滑架嚟嘅。咁本身呢個滑架有少少故事嘅，因為佢本身翻嚟咧佢係冇呢一條坑嘅，因為其實呢一條鋼槍管咧其實係另外一個品牌佢出嘅。咁我就冇用佢嗰個品牌嗰個滑架，咁我就用翻我自己比較中意用嗰個品牌嗰個滑架啦。咁所以我就揾師傅咧幫我整開槍嗰個師傅啦，就去開翻呢一條坑去夾翻呢個外槍管，即係我哋叫 hybrid 槍管呢個坑位。咁內槍管啦，我就用6.03精密管啦，都用咗好多年㗎啦，嗰個日本品牌。咁我就用翻普通5寸嘅，咁我就自己唔中意嗰條槍管去到前面咁長。咁第一象真啲啦，第二就係喺我自己射擊經驗咧，我發覺我用一啲長槍管咧，會有陣時搬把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影響，會俗稱好容易有拉把嘅情況啊。不過因為唔想呢段片太長咯，我哋今日就唔講呢個住啦，係啦，咁啊用翻5寸槍管啦。好啦，咁鏡橋就係我自己出嘅鏡橋啦，咁佢係快拆鏡橋嚟嘅。基本上鬆一粒螺絲咧，就可以將成個鏡橋拆出嚟㗎啦。但係因為呢本身我設計咧，其實你每一次拆槍，你都有可能會喐到嗰支槍嗰個 zeroing 嘅。咁所以我就設計埋有呢兩個窿咧，就放一啲人中意長上死支個鏡橋喺個槍身度。即係好似傳統鏡橋咁咧，就喺個 frame 嗰度轉窿，咁就可以即係長時間上洗呢一個鏡橋啦。咁就變咗每一次拆槍就只係拆一粒螺絲。咁紅點鏡嗰度咧就我而家呢一刻咧就用緊將呢一支 Victor Optics 呢支鏡裝咗上去啦。咁本身我係用開 C-More 嘅，但係因為我將 C-More 咧轉咗過去我本身用開嗰支真槍嗰度。咁因為呢幾年我都想嘗試多啲唔同嘅紅點鏡承受後座力嗰個情況，咁所以我就將 C-More 嗰支咧就搬咗過去真槍嗰度。咁而呢一支 Victor 呢支鏡都用咗佢幾年，都相信佢承受氣槍都後座力都冇問題㗎啦，係啊，咁都各方面都好穩定嘅。咁啊，所以依輪咧就係用開呢一支。咁啊，講下面啦，呢一個 grip 咧，你見到佢即係好粗鞋咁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後製上去嘅，係啊，即係有啲似馬路嗰類型，或者你哋喺地面天橋嗰類型嘅防滑鋼沙啦。咁呢一個 grip 就係鋁嘅，個 grip 就鋁嘅，唔係鋼嚟嘅。咁目標就係希望佢實淨啲啦，襟用啲啦，唔好似膠 grip 咁，有陣時呢啲位會爆啦。咁亦都係個重量會相對嚟講會重啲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拉柄啦，拉柄都係我自己之前個品牌自己出嘅，咁升翻高啲去避翻開隻手指公，咁就變咗唔使揸槍嘅時候要去就住驚揩到手指公啦。係咁去到下面啦 Magwell 啦 Magwell 就係大家用開比賽槍都會用㗎啦。咁呢個都係我自己品牌嘅 Magwell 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而家呢一刻唔係用啲好大嘅。咁當然好多人用鏡槍，佢會用一個大嘅 Magwell 啦。咁但係以我自己玩咗嘅經驗咧，我發覺其實咧都係正常 standard size 會好啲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個 Magwell 太大嘅話咧，當你 reload 完入夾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呢個位即係突咗出嚟咧，其實你都係要用翻啲時間去兜翻上去。咁同埋我發覺自己個人嘅經驗啦，有陣時個 Magwell 太大咧，
喺快速 reload 嘅時候咧，會有一種錯覺，呢嚿嘢好大，就反而係會懟得係冇咁準確嘅。咁呢個係經驗同埋技術上即係個人嘅睇法問題啦。呢度唔咁詳細講住先啦。即係我而家真係攞嚟練習咧，或者長時間我都呢輪都係用翻standard size 嘅 magazine release 咧，我就輕輕加大咗少少啦。佢原本呢一個鋁 grip 咧，佢有一個加大啲嘅 magazine release 嘅，但係我發覺咧，其實如果你太過大粒咧，其實當你 grip 槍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會頂到佢，會好容易撳到粒掣嘅。你拍戲睇槍王都見過啦，有陣時一揸一下就撳咗落去。咁我自己就咁多年嘅習慣都唔中意大粒嘅，咁所以我就拆走咗個原裝嗰粒大粒咁啊，輕輕加高咗少少啦，得咁多啦，令到容易撳啲啦，係啦。咁 grip 槍亦都唔會話去影響到我個 support hand 揸上去啦，咁樣。而家 check 個扳機磅數大概幾多啦？大概1磅到啦。好嗱，咁我而家個 setting 咧就係落2節彈弓嘅。咁個原因係乜嘢咧？因為本身而家呢個畫架咧係冇偷輕嘅，完全即係一個鋁畫架啦。咁然後就 cut 開咗呢度，就係隔翻呢一個 hybrid 嘅槍管嘅啫。呢條彈弓咧120% 彈弓嚟嘅，因為原裝彈弓係太過腍啦。如果佢要去運作呢一個鋁畫架，咁呢條係大概120彈弓啦，一塊硬膠嘅筆法啦。咁呢條2節彈弓就好耐㗎啦，用咗好多年㗎啦，係啊。咁槍管啦，一個銅嘅 hold up 咗啦。咁呢度加多條彈弓嘅，因為原本呢一條槍管咧，佢係會有類似真槍嘅跌槍管嘅功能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嗰下咧有陣時佢行得唔順啊，咁所以我就裝咗一條內置彈弓咧去頂死佢，將條內槍管叫固定咗，等佢冇咁多呢啲喐動，咁支槍就會順啲啦。咁最後啦，鋁煲啦，以前我仲係打比賽嗰陣時，我都會用一啲相對輕身啲嘅煲嘅，但係因為而家練習咧，唔想支槍太過定，想佢支槍有翻煲 back 嘅時候有一定跳動嘅幅度咧，所以我就用翻一個普通嘅鋁煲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呢個就係我而家呢支槍嘅 set up。